大家好，我係貓田。咁啱啱咧就過咗 Black Friday，咁但係咧都仲有啲平書賣嘅。咁我而家咧就特別同大家推介呢一本啦，NIV Application Bibles 嘅 Notes 係啦。咁呢本咧就18個半，圍起港紙咧都其實都唔使100蚊嘅。真係堅抵，因為一個書卷嘅 commentary 都要200零300幾蚊。你都要留意翻啦，呢一本咧就淨係個 notes 就唔包個 NIV 個 Bible 嘅。好啦，咁我哋裝一裝入邊係個內容係點樣先啦。咁我哋就咁樣碌落去咧，其實都睇到啦，佢係幾句咁樣去有一個簡短嘅解釋嘅，咁就冇話特別話每隻字嘅原文係點樣解法啊咁樣啦。咁佢每一段咧都有啲主題，同埋咧都會有一個 box 俾你睇咧，就 application 嘅。咁有一啲 comment feedback 翻嚟就 application 就唔夠多，咁但係有嘅話都非常之珍貴啦。咦，咁呢度咧就下邊咧亦都有解釋一啲意念喎。呢個格仔咧就應該好似越碌越有，都好長喎，都解釋得比較詳盡啲啦。咁後邊咧亦都有佢嘅 application 嘅。咁其實咧真係有 application 真係好重要嘅，話晒 NIV Application Bible 嘅。咁成本書咧其實咧就2000幾頁嘅，內容就的確夠晒豐富啦。喺 commentary 嚟講咧，呢一本真係可以做一本入門嘅首選嘅。因為我哋見到咧，其實咧都好多其他嘅釋經書可以係買嘅，咁而家咧都係有折扣嘅。咁亦都咧，當然啦，有其他嘅實用啲嘅書籍啦，可以揀選嘅。咁你呢個 monthly 嘅話咧，有好多時咧都係做一個7折。咁我哋都可以去睇一睇啦。不過我哋大家都知道啦，最平嘅書就唔喺呢度嘅。不過我梗係唔係講緊免費書啦，因為免費書咧都係引你入嚟睇一睇嘅啫。今期嘅免費書咧就係以西結書嘅釋經書。免費書下邊咧，其實咧佢會引你咧就睇好多其他比較平啲嘅書嘅，譬如呢啲6蚊啊、7蚊啊、8蚊啊嘅書咧，其實咧個單價咧都係比較平啲嘅。嗱，好似而家我哋同免費書同一個系列嘅 AYB， 咦，做緊3折喎，13個幾啫喎。不過右邊有 AYBC 同 AYBC 點分咧？你哋知就話俾我聽啦。咁同樣啦，如果有訂閱版咧，佢哋又有多一本免費書嘅。而嗰本免費書下邊咧，亦都會有同樣啦，都會話俾你聽，介紹翻俾你聽，有啲平啲嘅書嘅。哇，譬如呢本4蚊嘅書，都呢啲書咧都係實用性為主啦。係啦，個折扣都幾多下嘅。譬如呢一本都3折咁樣。咁都有一啲 commentaries 嘅，不過如果大家心水清嘅話咧，左手邊嗰本書咧，頭先嗰個位咧已經出現過噶啦。咁但係另外咧有一啲呢啲比較貴啲嘅釋經書，佢用一個大啲嘅折扣啦，譬如呢本差唔多2折咁樣，咁你又可以買一本睇下，咁睇下你成個 series 啱唔啱你，咁先再決定睇係咪入手呢個成個 series 啦。咁我哋順便又睇下其他免費嘅 e-book 同埋 audio book 有冇咁樣嘅介紹啦。e-book 佢可以話係電子書，但係其實又有一啲怪嘅，因為我哋其他嗰啲都係電子書啦。咁呢一本有啲咩特別呢？ e-book 同埋電子書點樣分呢？同埋有聲書講起上嚟都好似有啲唔係好自然咁樣嘅廣東話咁樣。咁其實咧，你撳落去一本 e-book 嗰度咧，佢會話你聽個 e-book 有咩同你其他 Logos Edition 有啲咩分別啦。
你就會話咧，你係 read cover to cover 由頭到尾咁樣睇嘅。咁所以咧，你其實同即係普通你買一本ebook 去睇冇乜分別嘅。咁當然啦，你想即係一個平台睇晒，咁梗係可能會方便啲啦。好啦，咁我哋咧又睇下另一個地方可能會買到平書嘅地方啦。嗱，呢本書咧，如果係實體書咧，就56蚊，但係而家咧就40幾蚊買到啦。咁呢本點解會咁樣咧？就其實咧，佢係你喺佢 Logos 嗰度未出版之前認頭話要嘅話咧，咁就可以係平啲咁樣買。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另外一個地方啦，就可以睇到咧有冇比較平啲嘅書可以買到喎。咁呢度咧，其實咧就係咧，你喺嗰本書未出之前咧，就認頭話會買。咁唔係嗰本書未出版，而係咧佢有嘅電子版咧就未轉換成為 Logos Edition。咁你未轉嘅話咧，你就冇得預覽。咁你可能會驚啲個內容啱唔啱你啊咁樣噶啦。咁但係咧，如果係一個 commentary series 嘅話咧，你睇翻佢同一個 series 嘅書，咁你都大概知道咩水準咧，其實你都可以比較放心啲嘅。咁我哋可以睇喺呢度咧 ，Prepub 呢度咧就有其他嘅未出版嘅書可以睇到啦。咁同埋佢哋嘅進度係點樣咧？咁而係真係出咗出嚟俾你咧，你先需要過數俾錢嘅。好，我哋又睇下今期嘅折扣優惠啦。之前其實咧就啱啱經過咗美國嘅 Thanksgiving 啦，美國嘅 Thanksgiving 之後咧，佢哋就會有一個 Black Friday 嘅 sales 咧，就比較出名啦。但係而家咧就其實都會 extend 到去另外一個就係 Cyber Monday 啦。咁 Cyber Monday 咧就啱啱喺12月3號咧就完結咗。咁接緊 Cyber Monday 咧，又係另一個 sales 就係 Christmas 啦。咁呢一個 sales 咧就佢哋會去到24號嘅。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個 ongoing 嘅 sales 咧，就係 Best of 2025就會去到年尾啦。咁我哋睇下佢有啲咩介紹先。Christmas 嘅 sales 梗係關乎於耶穌嘅主題多啲啦。哇，同埋會有呢個 Astrology 嘅 sales 係。咁我哋睇一睇個 Christmas 嘅 sales 有啲乜嘢。咁當然最吸引我嘅就係呢個 NIV Application Commentary 啦。咁佢依度個 bundle 應該係 Gospel 同埋 Acts 嘅，因為佢而家咧就係做緊一個 Gospel X 嘅 commentaries 嘅 mini bundles 啊。NIC 如果我睇唔到佢而家 sales 嘅 price 係幾多啦，但係我之前已經有2個月之前有一個 NIC 嘅 sales 我都買咗，所以佢就會顯示出嚟咧，我已經有呢一紮書。TNTC 都係同埋NAC 都係比較出名啲嘅 series 嚟嘅。好，陣間再翻嚟睇下，佢依度都有其餘都有個 sales 嘅。如果撳 CO 咧，佢就會出咗呢一個版面，就一本一本咁樣睇。嗱，第一本通常都係值得注意嘅。Introduction History, Literature, Theology of First Christians 就 Michael Bird 同 N.T. Wright 嘅著作，咁似乎都就咁樣睇個牌頭都好似 N.T. Wright 嘅 Jesus 都好似係值得去
買或者值得去睇啦。咁係啦，係唔係真係呢個即係趁平而家入手咧？咁啊，大家可以考慮一下。Darryl Bock 其實都幾吸引，不過都係嗰句啦，Studying the Historical Jesus， 係非常吸引，買下就真係買窮你嘅，因為我哋對於知識嘅追求嘅慾望係無窮無盡嘅，但係我哋嘅時間真係非常之有限。大家可以去睇一睇，咁我哋可以真係睇一睇 commentaries。Christian Wood 應該係比較容易啲嘅啦，係啦。呢個佢其實佢呢個呢啲咁樣嘅 sales 係咪真係好個折扣係好深咧？咁你見到其實係半價嘅，咁但係亦都係比較局限咗。咁我哋睇下，譬如話佢如果 bundle 咗嘅，成個 New Testament 啦，呢個係就$400美金，420美金。咁如果係啦，咁如果係新呢個應該係新舊約加晒咧，就其實係都成800幾蚊美金。咁你如果就咁四福音加埋使徒行傳係88蚊嘅話，咁其實可以考慮嘅，因為我哋其實查考福音書嘅機會都大嘅。睇下啲 endorsement 先 ，Eugene Peterson、Billy Graham、Rick Warren。OK， 咁佢淨係4本書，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啦。你5本書加埋，其實就200蚊嘅，咁但係而家就係88蚊就有啦。咁個折扣係都真係好大嘅噃。咁佢呢個 regular price 究竟點嚟咧？呢個係咪一個 bundle 咗嘅 regular price 咧？咁我哋睇下呢啲 stocking stuffers， 即係其實佢哋grab bags 啦，即係我哋講福袋咁樣啦。佢係冇乜特別多福袋定係點咧？點解呢兩個係重複咗咧？我哋可以撳一撳呢個 Biblical Commentary 先。我部分已經有㗎喇喎，所以咧，因為我喺呢個 bundle 裏面，呢個福袋裏面咧，我有啲書已經有啦，咁佢就會出呢個 dynamic price 喺度啦。大家睇到啦，其實 regular price 同埋個 dynamic price 咧，減幅咧係好少嘅啫，其實講緊6蚊度。呢個就係我哋買咗單書之後，去再買一個 bundle 嘅時候面對嘅情況啦，就係咧，譬如我用10蚊買咗一本書啦，咁但係然之後有一個 bundle 出咗嚟係30蚊嘅，咁裡面有你嗰本書，咁你 dynamic pricing 咧會將你個30蚊減咗10蚊，就你20蚊而家買到啦咁樣嘅。其實咧就係佢裏邊已經減，應該就係佢裏面已經減咗價嘅 value。咁所以可能你裏面因為佢 bundle 佢自己本身有 discount 啊嘛，咁可能
已經 discount 咗你個10蚊，咁可能係剩翻3蚊，咁你可能都要27蚊去買個 bundle，而唔係20蚊。咁所以你付出嘅錢你唔係100%喺個 bundle 嗰度減到，咁呢個可能我哋亦都要留意。最後我想講下 Thanksgiving 之後嘅 Black Friday 同埋 Cyber Monday 咧 ，Logos 咧有一個比較大啲嘅折扣，就係佢哋嘅 libraries 咧就6折。咁然之後佢哋嘅 Legacy Libraries 咧，即係比較舊啲 version 嘅 library 咧，就甚至可以去到4-5折咁上下。咁但係隨住佢哋嘅 Christmas Promotion 上架之後咧，呢兩個比較大啲嘅 discount 咧都下架㗎啦。所以我哋就遇到一啲啱使嘅 discount 嘅話，其實就可以決斷啲入手啦，因為佢哋真係下架就下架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嚟講，我哋啱啱頭先都睇到啦，bundling 咧對於我哋嚟講咧，其實有辣有唔辣嘅。如果我哋用正價買咗一本單書嘅話，然之後發覺咦俾多少少錢就可以買到一個 bundle 有埋其他書喎，咁我哋咧就會覺得，咁真係唔抵啦，因為我個10蚊就可能變咗3蚊啊、4蚊啊咁樣。咁當然啦，你亦都可以話咁我早買早享受嘅啫，即係我快啲買咗本書，快啲睇到啊，唔使等佢個 bundle 出嚟我先至買啊嘛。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嚟講咧，其實bundle 裏面係咪本書都啱咧？咁我哋睇過，其實亦都唔係嘅。譬如我哋買一個 library 嘅話咧，其實有好多書咧，我哋係睇唔切嘅，100幾200本咁樣。咁我哋真係有一啲書，譬如devotional 嘅，咁我哋可能即係同一時間可能淨係睇一本嘅啫。咁 commentaries 有你可以話係我擺喺度，我要用嗰陣時就即刻用到啊嘛咁樣。咁所以咧我哋係唔係想買好多嘅書擺喺度咧？咁就取決於睇下大家嘅閱讀嘅習慣啦。咁另外有一個好啲嘅方法，其實就係我哋成日講佢嘅 subscription 咧，其實都有 access to 一定數量嘅書咧，你哋亦都可以即係睇咗先，你哋唔使話一次過去買咁多。咁因為你個 subscription 唔係淨係書噶嘛，亦都係有一啲要用嘅工具噶嘛，所以其實呢個 subscription 嚟講係兩者嘅一個平衡啦。當然啦，如果你想避免話我俾咗10蚊，然之後個 bundle 30蚊，我減唔到10蚊，淨係減到3蚊呢啲咁樣嘅情況，咁你買單書嗰陣時，如果平啲嘅話，個差價咪冇咁多咯。咁正好咧，今個月嘅免費書咧就係一本以西結嘅釋經書啦。咁譬如你免費喎，咁第時如果喺 bundle 嗰度發現咗，咁佢就算 discount 咗係值3蚊嘅話，其實你係白賺咗3蚊嘅喎。咁不過重要嘅就係咧，佢每一次介紹一本免費書俾你咧，後邊咧都有一啲 discount 比較多啲嘅單書嘅。咁喺依度嚟講咧，我哋如果見到咦都幾吸引喎，咁就可以用一個低啲嘅價錢咧去買啦。咁如果你作為一個訂閱戶嘅話咧，就有另外一 set 嘅比較 discount 大啲嘅書，亦都可以參考嘅。咁所以你睇到嘅平價書，咁咪突然間咪多咗咯。好啦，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下次見啦。